我今晚喺呢個九龍灣宏開道13號開工，我嘅對面咧就係、我哋嘅對面嚇，呢個位置咧，我一影住呢度嘅位置咧就係呢個德福大廈、德福廣場嘅背後啦，都好方便嘅，搭車喺九龍灣地鐵站行過嚟就得啦。咁我好耐未嚟過呢度咧做夜更喎，睇夜更一日咁多啦。咁今日星期日又係冬至咧，條街冇乜人行嘅，門口亦都冇乜人出入。咁嘅話咧，我10點鐘要巡樓，凌晨4點鐘都要巡樓。咁啊，上次巡樓咧就遇啱有人同我喺部 lift 嗰度細聲同我講喎，喺最頂樓嗰度細聲有個女人聲，細佬，嗰段時間咧咁啱咧就係中元節啊，即係香港7月14嘅盂蘭節啦。嗰段時間係農曆7月15，喺大陸叫做中元節。哇搞到我成個人毛管即刻凍晒，一路巡樓一路啲面毛都豎起晒，冇辦法放翻平嘅。今日嚟翻呢度開工嘅話咧，就有咗少少經驗啦，就咩嘢都好似淡定咗好多啦。我一翻到嚟開工嘅話咧，就首先做咩咧？洗廁所啦，有咁多煙頭，揾啲水啊沖下佢咁樣啦，佢好大桶水噶。另外執垃圾啦，而家成條通道垃圾都冇啦，煙頭都冇過，咁冇辦法啦，揾嘢嚟做啊！如果你叫我坐喺間房嗰度戇居居咁樣嘅話咧，好容易瞓着覺又冇意思。我都幾中意做九龍灣呢個盤啊，但係翻工咧啲時間唔夠快咯。畢竟要搭地鐵，喺太子站搭過嚟呢度10個8個站啦，好都浪費時間。咁但係呢度好在咧，可以周圍行，可以企喺門口吸下啲街上嘅風啦。平時喺尖沙咀龍記啊，或者呢個譬如話啲彌敦道嗰度咧，就係單棟式大廈喺嗰個座頭嗰度，座頭即係意思喺保安室嘅環境嗰度坐啦，咁就望咗好冇意思咁啊！今晚呢度嘅話，今晚呢度咧就個座頭竟然咧就壞咗個電視喎。咁啱就係壞咗電視，梗係唔使睇電視啦，喂，咁啊借路唔望啦。你睇有幾多嘢食？我都唔係嚟開工嘅，嚟食嘢噶。哇啤酒2罐，羅漢果水咖啡，另外咧就有呢個花生成盒，另外有水餃呢隻外賣買定。呢度都幾好嘅，有冷氣，就有風扇啦。但係夏天都好熱嘅。依家嚟講咧，人都冇過。原來呢度咧都16層樓高，都有140個單位噶，個範圍好大嘅。巡樓嘅話，當然要簽到啦。佢嗰啲監簿有左右擺一本，右右擺一本，周圍去揾。但係咧，始終都係工業大廈，冇太過啲後門嘅陰風陣陣嘅。嚇死啦！我一般巡樓我咁樣嘅，我就順便咧執垃圾啦，揾個膠袋，揾個叉，然後夾晒垃圾走啦。嗰啲傳單啊，因為以前老總教我啊嘛，有傳單咧執晒去掉咗去。如果太多傳單個單位咧，嗰啲賊咧睇中咗，以為冇人翻嚟噶啦，咁隨時爆格噶嘛。咁我變咗我就要盡咗我嘅責任啦。呢度晚上咧，而家香港我估計而家個氣溫係22度到啦，即係少涼啦，幾舒服嘅啫。係咁先，冬節快樂各位，冬節快樂，冬節快樂，拜拜拜拜。